大家好，我係何麗玉啊。今次我去咗曼谷試咗4間按摩店，咁我哋逐一去睇下邊間好啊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我旅程嘅第一間，咁啊就喺 Icon Siam 嘅對面嘅，咁我就亂行入去㗎咋。咁我當時見到佢個環境幾好，幾乾淨，梳化幾舒服，幾大張，咁我就行咗入去啦。咁首先就幫我哋洗腳啦。咁服務人員係非常之殷勤，非常之好嘅服務態度。咁但係就師傅呢，我就麻麻地，咁連我老公嗰個都係麻麻地嘅。咁就價錢就係550匹，就個半鐘嘅，就係1個鐘頭腳，就半個鐘頭肩咁樣咯。好啦，我哋第二間啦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我哋嘅旅程嘅第二間。咁啊我都係亂咗入去嘅，咁啱佢又可以 walk in 唔使 book。咁啊環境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啊一坐低，咁佢就俾咗個米餅我哋食。個米餅好好食。咁啊俾杯熱茶我，俾咗個凍毛巾我啦。咁我哋揀咗一個 plan 呢，就係2個鐘嘅120分鐘嘅。咁而家佢呢張紙就俾我哋係邊個位攰啲啦，就自己 mark 低佢，就話俾師傅聽咁樣咯。我哋揀咗個120分鐘嘅，就2680蚊嘅一個，咁啊貴啲嘅。咁啊有精油揀啦，就1個鐘頭磨砂，1個鐘頭按摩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大堂個環境非常之好，非常之舒適。服務人員都非常之好。咁當日呢，我哋嗰個師傅呢都按得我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係非常之滿意。呢一間我係超級滿意，因為環境好啦，技師好啦，咁樣咯。咁個價錢就貴咗少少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係物有所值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佢個房啦，係啦。環境係好好咯，乾淨。呢一間係推介嘅，即係我個 plan 係應該係600零蚊港紙咯。咁如果對比喺香港都係平嘅，咁就咁呢啲就係我個磨砂同埋精油啦。呢個洗腳嘅位置啦，呢度係 lock 架啦。咁我哋有房就唔需要啦。咁呢度呢，按完出嚟呢，咁佢就已經準備咗呢個芒果糯米飯俾我哋食，係有質素嘅，好好食。芒果當日係好甜嘅，嗰個飯都好好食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第3間啦。呢一間呢，叫做LOK Lock 啊，應該係叫 Lock 係咪啊？咁啊佢就係650匹，就係1個鐘頭腳，半個鐘頭肩咁樣嘅。咁呢度就係個環境，都係乾淨嘅，環境都係舒適嘅。咁啊呢度洗腳啦，咁啊當日我哋就係1個鐘頭腳，就半個鐘頭肩嘅。咁啊都係磨砂洗腳啦。咁跟住就入房，按梳化都舒適嘅，師傅亦都非常之好，好勤力，亦都做得好好，滿意嘅。咁係啦，跟住按完之後呢，佢都係俾1包餅啦，一杯熱茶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去第4間啦。呢一間亦都係 Icon Siam 嘅對面。呢一間係相當之便宜，就係300匹啫1個鐘。咁就係50分鐘嘅腳，就10分鐘肩咁樣嘅。咁個梳化都 OK 嘅，技師都 OK 嘅。呢個價錢冇投訴啦。咁4個按摩店呢，就已經係介紹晒啦。咁係第一間呢個師傅呢，就爭啲，咁其餘嗰3間呢，都非常之好嘅，啲師傅都係好勤力啦，即係好盡力去做嘅。咁其實都滿意嘅，無論價錢啦，服務態度啦，都好好嘅。咁啊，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可以去曼谷嘅時候
可以去試下啦。如果喜歡我個片，俾個讚我啊，同埋訂閱我啊，多謝晒，拜拜。